喲，我係黃黃，今日見到咁樣嘅封面，就會諗起，你就知道我講乜嘢啦，係咪？冇錯，就係中國嘅民族。我哋而家就去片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就嚟啦。你估下中國有幾多個民族呢？頭先已經有答案噶啦，其實。好啦，我頭先已經提醒咗係有答案啦，係有56個嘅。好啦，而家就列出呢56個啦。56個民族如下，你知道未？但係你知唔知道，除咗上述嘅56個民族之外，中國仲存在其他嘅族群，但係呢啲族群仲未正式確認為民族。